係薯居兒。中秋節團圓飯諗好食乜嘢未啊？未諗到不妨試下我今集分享呢一個盤菜。今日我哋就要由頭到尾實測大家樂今年嘅盤菜，想食就要快手啦！我早2日已經喺大家樂嘅網站落訂單，大家睇真啲。呢款呢係10至12人嘅盤菜嚟，會員價呢真係好划算。落單之前填翻送貨資料呢，就可以繼續落單啦。順手加配個紅燒冬蓉竹身仿蟹柳素翅同埋燒味拼盤，2個嘅加配價呢都超抵啦。最正係用 PayMe 俾錢呢，滿600蚊呢就即刻減60蚊。呢個網站限定優惠呢，記住要用啊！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大家樂度攞盤菜啦。咁溫馨提示呢，就係攞完盤菜3個鐘內就要食用啦。我哋訂嗰個呢就係大盤菜，除咗大盤菜之外呢，仲有其他盤菜組合，可以上返大家樂嘅網站度睇下自己想要邊個盤菜。咁我都揾咗啲資料俾大家睇下嘅。我哋返到屋企啦，呢2大袋實在太重啦，到時要預定大隻仔啊！跟住我哋攞咗去董哥屋企度食，打開素翅呢個有驚喜，係用瓦煲去裝住嘅。跟住開埋盤菜呢一盒呢，係超大盒，好誇張啊！同埋佢嘅包裝都好細心，完全唔驚佢會漏瀉啊！呢個盤真係超誇張，未加熱呢已經睇到啲料好多，同埋擺得好靚仔啊！跟住呢，我哋試下將佢還原返佢嘅 poster 嗰個容貌，得唔得先？另外燒味呢就分開咗擺，真係好細心。同埋我哋攞到返屋企嘅時候呢，都仲係熱辣辣，而且雞同鴨呢都係比位嚟㗎，啲蝦仲要好多添啊！我哋依家呢就跟住個圖嚟砌，放到呢個位置已經好多，而且仲係未放晒嘅階段啊！返到嚟輕輕加熱，熱辣辣，終於食得啦！我哋呢就逐樣睇真啲，原粒日本中谷瑤柱個 size 都算大粒，跟住有南非白蝦，當然唔少得大家樂嘅招牌燒味。呢邊仲有韓國大蠔豉，蠔豉味好香濃。跟住係有黃金福袋，福袋入邊仲有魚子，食落去更加爽口。仲有中國湖北花菇，啲肉好厚，同埋好香菇味啊！跟住仲有鵝掌啦、枝竹啦、芋頭、蘿蔔等等，成個盤呢總共有成接近20款料㗎，啲料呢堆到滿一滿啦。大家樂呢個盤呢真係誠意十足。大家樂話每一個食材呢都係獨立處理，成個盤呢嘅味道層次呢都好豐富，的確食得出係有唔同嘅風味。跟住我哋呢已經食到一半啦，都仍然呢好多料喺入邊啊！638蚊已經咁多料，好抵食。如果人多驚唔夠食，又想食得豐富啲，可以加埋呢個紅燒素翅，同埋有齊多款燒味嘅拼盤就啱晒啦。個翅送到過嚟仲熱辣辣之餘呢，仲好多料啊！下面個底仲有黐線噶，超大兜呢個，又係下邊都有，好大兜呢盤嘢，2磅半，200幾蚊，好抵。食得開心都要諗下環保㗎嘛！大家樂今年首推盤菜盤回收行動，為環保出一分力，其實好簡單，只要喺10月7號到12號洗淨個盤同埋個底格，攞去指定5間分店就可以換到20蚊現金券。邊5間就係小西灣村、元洲商場、秀茂坪、眾富商場同太和商場分店。呢個唔止係慳錢，更係一個好好嘅環保習慣。結論成個體驗，大家樂呢個盤菜無論係份量、食材質素同埋處理手法，性價比都真係好高。加上個貼心嘅環保回收計劃，由食到環保都諗得好周到。中秋節想慳功夫又食得豐足，呢個絕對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如果你哋都想食大家樂呢個盤菜，就快啲把握優惠期啦！所有優惠詳情我都會放喺下邊描述欄。如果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記得幫我 like 同埋訂閱我哋頻道，記得撳埋我嘅鐘仔啊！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